呢位資深嘅傳道人啦，即係認為上帝係可以看見嘅第二個理由咧，就係呢個天父嘅獨生子耶穌咧，就將呢個神即係將上帝咧顯明出嚟咁所以咧就見到耶穌，即係見到上帝啦咁如果你話見到耶穌嘅愛心咧，因此咧你內心係察見到或者感受到呢個係上帝嘅存在咧，咁呢個當然係絕對正確嘅不過咧呢句說話又唔係完全冇危險嘅噃因為咧好多人咧都會誤認為咧原來呢個耶穌嘅樣即係等於上帝嘅樣難怪咧就係嗰啲白人主義者咧就好執着咧話耶穌個樣一定係白人嘅樣嚟嘅事實咧上帝就係無始無終就無形無相噃，佢點會有個樣俾你睇嘅好似呢個佛家嘅《金剛經》咧，都記載咗佛祖咧就曾經咁講，佢話若意識見我如果啲人咧係想用呢個形貌所謂色身嚟到見佛即係例如嗰啲佛像咁啦或者係以音聲求我。個是人就行邪道行邪道嘅結果，當然你係永遠係見唔到佛法或者佛理啦或者所謂佛道啦響基督教嚟講咧，叫做偶像崇拜